係你爹哋都會嚇死。阿朗咪遮開啲嚇。唔好搞佢啦，唔好搞佢啦。已經可以攞咗喎。如履平地。冇搞錯。大家都有經驗㗎喎，啲水嗰次難咗呢好多啊。水好似短啲啊。水好似係水下邊。好喐，做咩啫？我擺隻腳度啫嘛。係咯，我頭先鬧過你，明明唔係到你啊。其實佢影響唔到佢㗎，佢掂到㗎咋，佢發唔到㗎。不過當然係好緊張啦，我驚個機都影到冇電。我驚個機影到冇電。影埋爹哋個樣咯。我落去先啦，我唔理啦。喺呢度行。幾好啊，係啦，幾好啊。佢唔係幾發喎，其他嗰人好發㗎喎。佢重先至發得勁啊！係咪好休閒咧？今次係啊，我隻腳冇好舒服啊！我隻腳好似冇喐咁啊！好啦。阿爹哋，我個機就嚟冇電啦，行得唔慢。有鬧佢笑先。喂，俾水啊！我爭好遠水啊，真係好驚。係啊，個心理威脅好大，冇閂門嗰下死啊嘛！呢跌落我網度。呢個 worst come to worst 都係落網啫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哇！攞嚟啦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擰下扭，擰下扭下，擰下扭下。我係識咁行翻過嚟。你收咗先飛翻去先。